我即係有一件事咧，我真係好嬲㗎，即係因為佢咧真係好叻做一句，即係我就有嗰句講嗰句，我就唔會話加多亦都唔會減少。佢個人咧，即係好唔得，即係負責任咯，同埋咧，即係對於動物咧冇愛心咯。即係佢點咧？嗱，咁我有隻貓咧，嗰陣時咧就係佢咧就同我攞去動物協會閹嘅。咁咧閹咗之後一批貓，咁就翻嚟之後咧，咁就早幾個月前咧就因為俾漁農處嗰度咧就捉咗翻去上水狗房嘅喎。咁我已經唔見咗佢幾日，咁我就即刻已經打電話去上水狗房問佢有冇捉咗隻貓，佢話有啊，就已經送翻咗去動物協會㗎啦。咁樣佢話咧就俾翻佢哋嗰度咧就揾翻你啲工領翻出嚟㗎啦。咁我就即刻就聯絡佢啦，就冇辦法聯絡得到佢。咁咧跟住咧到我聯絡到佢嗰日咧，佢已經係佢原來咧就攞咗阿蘇太嗰個 quota 就去動物協會嗰度閹咗。咁佢就俾咗阿蘇太個電話我，咁我就同阿蘇太聯絡咗之後咧，咁我就佢話哎呀放咗啦嗰隻貓。我已經問咗阿晶關於嗰隻貓咧，就究竟係邊度嘅？因為喺漁護處捉咗咧，話俾你聽喺邊個地點捉咗嘅，佢一定有交代俾動物協會嘅。咁即係阿蘇太咧就話，因為唔係我每日去餵隻貓，所以我唔清楚嗰隻貓係咪喺嗰度閹嘅。咁我咧就放錯咗地方咯喎。咁我知道咗之後咧，咁我已經成個禮拜都去揾嗰隻貓。咁我就打電話問佢，我話你點解攞咗人個 quota 去閹人哋即係已經通知咗嗰個蘇太，話有隻貓係你拎去閹嘅。咁點解我話你都唔查一查嗰個晶片係喺邊度捉㗎嘛？我話你立亂放。我話你而家搞到隻貓食死咗，即係你知唔知道？我呢隻貓養咗佢7年啦，即係流浪貓嚟㗎，我真係好傷心啊！我揾咗佢1個禮拜，早午晚都去嗰度去等佢再翻起嗰度出現，咁啊冇啦。咁佢仲好唔負責任咯，即係我覺得佢咧，因為我第一次同佢嚟幫我連啲街招啦，話免費捉貓去幫人哋閹啊貓狗啊咁剩，咁但根本佢就唔係呢一回事，佢只不過係即係都係賺錢啊，唔緊要，你要揾飯食嘅，要剩嘅，你唔好即係咁離譜啦，對啲貓咧真係好冇愛心啊！嗰啲貓籠咧搭到咧幾高，又污糟又邋遢，咁捉咗之後啲貓咧，即係捉咗都唔知去邊度，一日兩日咁先翻嚟嘅喎，咁變咗咧，我真係好唔滿意啦。後來咧，咁為咗呢件事咧，我就打電話去動物協會問佢哋。我話點解佢可以攞到人哋個 quota，攞到人哋嗰個會員 number 去閹貓㗎？問佢呢個人咧，我哋已經係開除咗佢個會籍㗎啦。佢話佢根本就唔係我哋動物協會嘅人嚟嘅，即係會員嚟嘅義工嚟嘅。佢話咧，佢所做一切咧，如果你覺得佢有刑事嘅責任咧，你可以去報警，但即係與佢無關咯。佢話但係咧，佢話佢呢個人係好差嘅。咁我知道之後咧，咁我就唔再揾佢閹貓啦。我就自己咧就喺動物協會做義工，我就自己親力親為去做呢一樣嘢，因為佢完全係閹完貓之後咧就唔負責任，你去查一查嗰個晶片喺邊度捉嘅，你係好舉手之勞噶嘛，因為你做得呢樣嘅，你一定要跟清楚啲貓係邊度喺邊度閹嘅，放喺邊度嘅，人哋已經阿蘇太已經打咗幾次電話俾你，都冇辦法揾唔到你。成日都係咁樣，好啦，呢件事咧，佢完全係唔負責任，又都唔向我道歉，亦都唔向我承，整到我而家即係揾唔到隻貓，即係我係由自己仔養到咁大，同佢閹埋，同佢搞掂埋。咁佢而家都咁大年紀啦，7歲啦嘛，已經你再放到佢陌生環境，你叫佢點樣再生存咧？係咪先？我真係我好嬲呢件事啊！我為咗佢之後同佢。我話如果我夠足夠證據，我就會報警。我話你盜用人哋嘅quota不是啊！我話你咁唔負責任啊！我話你點做呢行嘅義工啊？我嗰陣時已經係咁鬧過去㗎啦。咁佢就再冇即係我哋就冇再聯絡，因為我已經好嬲啦。咁就琴日蘇太打電話俾我，就你哋話佢啊，我早已經睇到佢嗰個德行係唔好㗎。我話俾你聽，好多人對佢不滿㗎。一尾就話佢捉貓。去閹200蚊一次一轉，咁來回400蚊，唔理你捉幾多隻。我話即係完全，我話你都冇啲愛心，冇啲性嘅，你做呢行唔係咁樣做噶嘛。
咁好啦，咁跟住咧就上個月，因為我有隻流浪狗咧，係想佢閹嘅，因為都好慘嘅佢咁，但係咧後尾我哋都揾人夾咗錢咧，同佢閹咗，佢私家閹，冇揾佢啊。咁我打電話俾佢，我問佢，我話我好難先揾到佢，咁我就問佢，我話你可唔可以同我約即係 book 個期俾我喺洪水橋嗰個診所嗰度啲同一隻狗醫，我話你俾個期我自己送佢，我唔使你幫我走。佢話唔得㗎喎，冇呢啲咁嘅事㗎喎，咁樣佢就已經唔同我做啦。咁之後我就冇再聯絡佢啦。咁我覺得佢係好冇品咯。即係唔俾錢佢，唔俾車錢佢。係啊，唔俾車錢佢，即係同佢做咧，同埋咧佢又即係佢又唔 like 你，因為我因為即係上一次因為知道佢係因為嗰隻貓搞到咁樣，因為佢唔負責任啊。你去查一查嗰個精點係喺邊個區嘅，咁你就去揾翻人哋嗰邊啦。你喺邊度攞人哋嗰度捉嘅，你就放翻人嗰度啊嘛。你唔好亂放先得噶嘛，係咪？或者可以聯絡翻我點啊？我哋有俾咗我哋嘅電話佢，你拎咗我啲貓去閹嘅，我有你嘅聯絡電話。啊喂，係啊，喺嗰度捉嘅喎，你係咪有隻貓唔見咗啊？我已經第一時間揾佢，但係揾佢唔到，到我揾到佢嗰陣時，佢已經放咗隻貓啦。咁咯，咁我真係好嬲啊！即係因為啊，我自從嗰件事之後啊，我到而家我都未曾開心過咯。我即係因為真係即係已經係親手累死咗呢隻貓啊！你知唔知道啊？